今堂想以三股邊做基礎，盤成高髻嘅樣。髮型還髮型，技巧先至係重點。有冇試過為咗想減齡啲，想將長劉海變短，遇上劉海稀疏或者大額頭，又或者遇上扁顱頂，髮型顯得貼頭嗰種錯覺？今堂重點係做出頭包臉加高顱頂嘅效果，同埋點樣用假劉海做出減齡細臉又上鏡嘅髮型。首先要搞清楚，高髻同高顱頂係冇關係㗎，唔好以為高髻可以補救扁顱頂。加高咗髻嘅高度之後，個頭都仲係扁，冇頭包臉嘅感覺。要加高呢個位先至顯面細。梳好之後就加定型噴霧，再用手掃過，表面就會好乾淨。先喺鏡望下，量一量劉海髮腳要比眉毛低，用內置嘅 BB 夾固定喺頭皮上。